好賺啊！跟住咧，我就坐喺嗰度，直情係好似而家咁樣坐喺地下發吽哣啊！熟悉啊！我冇熟悉啊！你以為啊？我一啲都冇熟悉個。個僆妹佢就叫我攞個其他買，跟住咧嗰個大叔賣氣球啊！以前咪好興嗰啲氫氣球嘅，98年最先就應該係我哋嗰批人賣氫氣球，抌出去賣嗰種啊，攞喺手上邊嗰種。嗰個大叔佢見住我俾369嗰啲光花長落掉喺垃圾桶噶嘛，佢係同我講四川個，嗰個大叔又四川嘅，佢話自己爛地啊，自己坐喺地下啦，冇係爛地，係自己坐喺度冇心機，係冇心機啊，你知道嘛？跟住嗰個四川大叔佢同我講，佢話靚妹冇賣光花啦，佢話賣光花做乜嘢啦？賣氣球啦，佢同我講，嗰個大叔佢叫我賣氣球，佢話賣氣球走得快啊，陰公咯，佢同我講賣氣球走得快。其實賣光花咧冇分別嘅，一樣係攞住捧住跑。你食少一碗飯咧，你走冇甩嗰種啊。跟住我冇出聲啊，我心諗賣氣球啊，又要攞貨，又要攞氫氣，好閪麻煩噶。我咁諗嘅，可能嗰個大叔咧佢又猜到我心入邊點諗嘅。佢話靚妹，你幫我，佢話你幫我買一個俾2蚊，大隻嘅俾2蚊，細隻嘅咧就俾1蚊半。佢同我講叫我幫佢買，佢抌氣佢同我講賣氣球好啊，佢話冇使你攞貨，你賣唔完咧你就俾翻我。我見到佢咁樣講，我肯定去做噶啦，係咪先？我一日我就揸住啲氣球企出去出邊嗰度賣嘅啫。我嗰陣時係冇使投資嘅，我諗下又係有道理喎，冇有錯喎，有道理喎，嗬。跟住咧，佢就話俾我聽，佢話靚妹，你去越秀公園賣。個四川個大叔佢指我去越秀公園賣，越秀公園正門，死咯！嗰啲係369最多嘅地方噶，佢自己佢都唔去，佢叫我去，因為我嗰陣時細單純，我唔識佢叫我去越秀公園嗰度賣，嗰度確確實實又好好賣。去啦，陰公我先得個十零歲，人家睇啱我做乜嘢啊？佢睇啱我幫佢搵錢，你知道嘛？睇啱我幫佢搵錢啊！佢叫我去越秀公園賣啊，咁我咪去咯。我第一日咧，講真啦，我幫佢賣咗好多氣球噶。我賣氣球我都賣咗幾年個，就係幫佢賣氣球。喺越秀公園我踎咗好耐嘅，因為我以前細個細粒，我喺越秀公園擺咧369好多嘅，但係咧佢見到你細個細粒，好多時候佢當睇唔到，佢放你走嘅。佢咁個，所以嗰個大叔咧，個四川佬啊，佢就叫我去越秀公園賣個。越秀公園同埋嗰度西門口嗰個西門口嗰個兒童醫院門口嗰度咧，我又賣過氣球個。最多人咩東東啊？阿老娘。有時候我個手機係咁噶，我個手機影到係咁噶，老娘，你要見到我個真人你先知道個，咩講咗咩東東啊？哎呀，沈清，我講呢啲都係我真實故事嚟噶，你啲閪佬成日都問我以前做乜嘢工，成日問我有冇擺攤，我做乜冇擺攤呢？嗰陣時咧。喺越秀公園，一係就越秀公園，一係呢就兒童醫院門口。我喺嗰度就最賣得多氣球嘅。跟住咧，佢369捉得嚴啦，百信廣場
同埋上下九嗰啲地方我都去過。啊，後尾賣咗，我先入咗去。踩個屎忽咩？冇使踩單車個，搭公交噶，嗰啲氫氣球點會俾你上公交啊？氫氣球佢冇俾上公交嘅。係啊，人家個四川佬，我喺邊度賣，佢有辦法攞俾我噶嘛？四川佬佢做生意最早咁多年，你以為佢唔識啊？啊！佢踩住部單車，帶住啲氫氣，去到邊度抌到邊度噶。我負責賣，佢負責抌噶，你知道嘛？我賣氣球仲犀利過佢賣個，我冇吹水，可能係以為。